TY Lighting 只此一家，絕無分店，提防假冒。歡迎 WhatsApp 92053831。大家好，上集咧講到客人喺土瓜灣嘅長龍灣咧買咗個新嘅單位，參加咗我哋嘅上門顧問服務，檢查咗全屋嘅供電系統啦，同埋解決咗一啲原裝智能光暗掣兼容嘅問題。客人咧一直都想揾一款咧超貼頂嘅天花吊線，款式咧要夠貼頂，但係尺寸咧又唔會撞到咧到頂嘅大櫃，所以 Tommy 師傅咧就推介咗我哋嘅 TY Lighting 自家 Mini 22寸吸頂小風扇啦。你唔好睇佢細細把，佢配上咧強力嘅 DC 摩打，風力咧可以照顧一個100尺嘅房間。好啦，我哋立即去邊咧睇下裝好試機嘅片段啦。好，依家講下呢個我哋公司嘅 Mini 22寸，呢度咧總數有呢個第2把啦，呢個第3把，咁啊超薄嘅，超薄，咁佢咧就係嚟個天花咧都係200個 mm 啫。好，咁我哋依家咧試着佢先，係啦，嗱，依家我嘅高度，嗱呢度100寸。嗱，我嘅高度咧就係170，我伸隻手同佢仲有好多距離，好多距離。好，咁我哋依家試下個燈先。燈咧，嗱呢個地方都有100尺有多啦。嗱，白光，我哋望下幅牆。呢個黃光，呢個黃光。呢個白光，呢個自然光。咁我哋試風咯喎，好多時擔心個風力唔夠，我哋試最高速嗰個。咁我而家睇下，一陣間睇下佢啲周圍嘅物件。嗱，哇！唔使15秒。嗱，開始。呢啲膠台布，嗱，開始吹喐緊啦。大家係啦，呢度都有啊。係啦，係啦，影埋呢度。360度，我企到最邊。呢個最邊，最邊嘅距離，都已經吹喐埋啦。我哋而家由最邊企到最遠，即係所以咧個風力咧，同個大細係有關聯性，但係唔係絕對嘅關聯性，關乎埋佢嘅設計啦。咁同埋佢可以 reverse 嗱，咁我哋試埋個 reverse， 呢個 reverse， 我哋撳實佢，撳實佢之後咧，咁佢慢慢慢落嚟。我哋一陣間睇 reverse。啲窗簾嘅咩，即係呢啲膠台會咩效果咯喎？相反方向，嗱，開始有啦。有啲都係有都涼嘅，係啦，風係好舒服。啲風咧，其實咧去咗邊度咧？就中間抽上去，即係由側邊你後邊嗰度啦。你睇後邊嗰塊，你咪睇啲風喺度吹緊。係啊，係啦，咁就啲風咧，佢依然都有嘅。但係佢就唔會好似直吹。咁其實依家如果你開少少暖風暖風機暖爐咁你咪解決到咯，係嘛？係。好嗱，呢個係個廳，咁我放低呢個遙控，轉頭影埋間房，影埋間房，係嘛？呢個距離咧，呢度有11尺有多，嗰個8尺，呢個100尺到啦。好，咁入房嗰度，房呢度。我哋試埋先。哎呀！呢間房轉頭咧，呢度預咗你裝個櫃㗎啦。呢度預咗裝個櫃。好。呢把 Mini 22寸風扇呢，大家係咪覺得好正呢？只要係喺我哋公司購買，又係由我哋公司安裝呢，會有5年嘅全方位保養服務。
即係咧包免費上門維修，次數不限。如果咧購買3把或者以上咧，更加會自動咧升級去到6年嘅全方位保養服務。有咁正嘅服務咧，大家唔好猶豫啦，快啲上嚟我哋灣仔門市睇下啦〜